屌你老乜的士都行撚開啦！搭小巴你阻閪住晒，麻撚煩。唔該師傅，阿的士佬係要壓住你喎。屌，如果截你就唔係咁截啦。屌，或者窮鬼搭乜鬼的士啊？2蚊唔搭的士。即係咁講啊，2蚊唔搭，有錢都留翻嚟食啦。咪咯，咁我哋喺香港都已經咪咯，香港已經納咗咁多年稅，咁好過俾嗰啲新嚟嗰啲納落晒啊！我哋衰極，就算唔係納咁多，起碼都而家都攞唔晒先啦，納咗嗰啲稅。搭2蚊啦，咪咯，少少嘢又咳又剩底啊！嗰個熱樓冇得撈。2蚊都壓住下做嘥你嘅億嘅，都唔及你班咁嘅嗰啲官啊，嗰啲官使幾多錢啊？選舉都嘥唔少錢啦。係啊，仲要去到咩啊？你到左驚你投票率低啊，低係梗低㗎啦。低㗎屌！你冇辦法㗎，你點會選啫？你都冇，我哋都冇資格揀，冇得揀，我哋點選？你冇得揀，我梗係唔選㗎。咁你冇得揀，我點會選啊？咁我都唔係我中意嘅嘢。係咪先？我搭車都我揀中意搭啊，得一揀啊！嗰個女仔有咩又做選打劍嗰個啊？我梗係知啦，而家滿城風雨啊！我啱啱同佢對手食飯。嗰個有咩理由會選呢啲嘢啊？而家我同佢對手食飯啱啱，即係佢個對手啊，旅遊界啊，阿馬議員啊，啱啱食完飯。喂，冇可能。係啊。喂，聽聞喎，出嚟做嘢，我收到料喎，阿爺冇欽點喎。冇欽點啊？係啊。浸出嚟做咩啊？呢啲香港政府嘅咩咯？出嚟陪跑啊！梗唔係啦，佢想做一個明星效應。咁你知香港嗰啲高官做埋啲嘢係幾多餘得㗎？咩夜繽紛啊嗰啲你明㗎啦。唉。